今日咧，我哋就想分享下點樣將呢份閃亮咧帶去我哋每一日嘅日常生活裏面。其實我哋喺鑽石咧，喺我哋生活中咧，其實係一種我哋叫做 comfort sparkle，即係華麗同埋舒適咧，其實唔係二揀一嘅，其實可以擺埋一齊嘅。我哋日常生活中咧都可以完美咁樣有一個鑽石去融入我哋嘅生活嘅每一個 moment。我哋嚟到呢一代咧，其實好多時咧會講嘅一樣嘢就係呢樣嘢對我有冇意義咧？究竟點解我會去佩戴咧？對我嚟講係一個 remind 我自己去即係經歷咗呢一樣嘢，而同時係對自己一個獎勵同埋一個認可。商品說明條例啦，咁譬如如果你係真係鑽石嘅話咧，咁你寫住係鑽石咧，咁你唔可以係一個人工合成嘅鑽石。個古仔都係最緊要，佢點解會屬於你？你點樣覺得佢咁獨一無二？就好似鑽石咁樣獨一無二，都係因為背後嘅故事。咁從今日起咧，就希望各位咧都可以同鑽石一樣活得閃亮每一天。